好，咁講下呢本書就叫《紙本煉成》啦。咁個主題係關煉金術事啦。咁嗰個煉金術咧，其實就係嗰個動漫作品啊，《鋼之煉金術師》裡面所講嘅煉金術。咁佢裡面所講嘅煉金術咧，其實就係掌握咗事物嘅原理入手啦。咁然之後跟住再去了解世界嘅真理啊。咁其中佢喺個漫畫裏面咧，其實有幾個原則嘅，同埋幾個要訣啦。咁其中一個我哋成日聽嘅咧，就係等價交換啦。咁就係你一定要犧牲，你一定付出一啲嘢，咁然之後換翻啲嘢出嚟。咁然之後跟住佢就覺得呢個係煉金術嘅其中一個基本原則啦。咁第二個咧，我成日喺個書裏面講嘅咧，就係理解、分解再重組。咁呢個我就覺得好似書籍設計喎。咁理解、分解再重組係點樣嘅意思咧？理解就係第一部分，咁就係將作者嚟嘅文本、作者嚟嘅文稿，咁然之後跟住你要睇一次，你要讀通、讀清、讀熟、讀透呢個文稿，咁而且好似理解咗嗰個價值同個 core value 之後咧，咁你先可以開始做嗰本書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嗰個理解係非常重要嘅。咁同埋我哋成日話嗰個文本就係一文之本啦，一本書嘅靈魂啦。咁就好似劇本係一劇之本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唔理解好個文本嘅話咧，其實你做唔到後面書籍設計嘅。咁第二部分就係分解啦。分解我哋就係話其實可能好多外面嘅人覺得作者係咪神咧？作者係咪寫咗嘅文字就已經係 perfect 可以用得，然之後放咗落個書出版得咧？咁就完全當然唔係啦。你要經過編輯啦，你要經過設計師啦。咁個分解亦都唔係淨係設計師做嘅，編輯同個設計師一齊做。可能你次序唔好嘅 chop 過佢，再重新 reorder 過。可能係你啲文字唔好嘅，或者邊啲文章唔好嘅，淨抌咗落垃圾桶，然之後跟住淨係留翻最精最好嘅。咁我哋就叫一個去蕪存菁嘅一個過程啦。咁分解咗之後，最尾就係重組啦。最尾就係重組啦。咁點樣將呢個本身一個 spirit 一個靈魂一個冇實體嘅東西，點樣變翻做一個身體咧？變翻做一個書嘅身體咧？咁當然都係靠我哋嘅設計方法啦。我哋可能有顏色啦，我哋有紙張啦，我哋有唔同嘅裝訂手法啦。咁我哋有圖像啦，我哋有文字啦。咁呢啲全部比較物質化、物質性或者視覺化嘅嘢咧，我哋就將嗰個靈魂拉翻落地，然之後重組翻呢個書嘅身體，將佢物質化咗佢。咁就係我哋嘅三個步驟。咁就覺得呢個煉金術嘅三個步驟就好似書籍設計嘅三個步驟咁樣啦。咁咧我哋頭先話講下啲例子點樣理解、分解、重組啦。咁我哋講下呢一本書，呢本書叫做香港為美。咁其中一本都做得幾開心，或者一個設計團隊或者一個編輯團隊做得比較合作得好嘅。咁我哋就講緊其實呢一本咧就係作者自己攝影啦，自己訪問20幾間老店，咁然之後跟住佢作者再自己寫訪問稿嘅一本結集嘅書啦。咁包含埋攝影訪問一啲好有人情味嘅古仔同埋記錄咗好多一啲手工創作啦，一啲香港本土嘅手工創作。咁其實一路一出書就可能有一啲老店咧就已經倒閉或者關閉㗎啦，係啦，咁所以就留低一個好好嘅記錄啦。咁其實呢個咧，我哋就真係我睇咗一本書嘅時候咧，就覺得當然一來啲相好靚啦，之後好有溫度啦。咁個文字咧，亦都係非常溫暖、非常有人情味啦。咁同埋就將好細微香港嘅本土嘅一啲角落嘅一啲老店，同埋可能好唔起眼嘅手工藝，咁然之後就結集喺呢本書度。咁所以個內容我哋成日話個內容個靈魂係非常重要嘅。我哋 digest 咗同埋我哋睇咗啲內文之後咧，我同編輯都係覺得不如我哋做氣氛啦。
我哋做氛圍啦。我哋如果你擺某一兩個，而且會話好靚嘅、好易玩嘅，咁亦都唔公平，亦都對其他嘅老店店主唔公平。咁我哋不如就 conclude 咗佢，咁就做氣氛。咁我哋咧就抽取咗一啲本土嘅特色嘅pattern 啊，或者 elements 啊咁樣出嚟。咁你見而家有3層嘅，第一層咧就係一啲老店嘅嗰啲地下啲瓷磚啊，一啲好靚嘅花紋地磚咯。咁其實而家就少見㗎啦。我哋細個嘅時候，可能屋企啊，一啲店鋪啊，咁都有好多嘅。咁而家少見㗎，咁全部都係作者影嘅。咁你見一個細嘅 booklet 啦，咁有10零版嘅一個小 booklet，咁我哋就砌咗唔同色系嘅瓷磚啦。咁你會見最 typical 係綠色色系嘅，咁就係個封面啦。咁裡面有啲啡色色系啊、粉紅色色系啊、綠色藍色色系啊。咁讀者就唔使真係咁 hardcore 咁樣一路睇咗文字先，咁就可以有少少圖像吸引咗、營造咗氣氛先入去本書。第二層就係都係相片，但係第二層嘅相片咧就係一個街角，因為係老店啊嘛，咁所以多數係啲老街嘅街角上面，我哋就將嗰個相片就轉咗做反白啦，用咗銀色嘅墨水就印咗喺黑色嘅花紋紙上邊。咁書名咧，我哋就用咗一個粗楷書嘅，但係個粗楷書用咗一個 stencil effect 啊，即係好似人哋噴墨喺一啲貨車啊，或者噴墨喺啲老店嘅店名咁樣，咁就做咗一個 stencil 嘅 effect。咁最後呢個亦都係最得意同埋最多人欣賞嘅，就係嗰個通花嘅鐵閘，咁亦都係喺老店度抽取 elements 啦。咁好多老店或者香港嘅老店都係用呢個通花鐵閘嘅。咁我哋今次個書就有少少 budget，咁就可以用呢個通花鐵閘，即係 laser cut 咗一個灰卡啦，咁就放喺第3層嗰度，咁就層層重疊，咁就營造咗即係呢一個書嘅氛圍啦，係咯。咁裡面我哋就比較簡潔少少嘅設計啦，就一個中式啲嘅，咁但係都係簡約 contemporary 嘅一個設計。係咁作者嘅相就非常之漂亮，咁所以要突出個相片嘅嗱，咁所以個紙我哋亦都用咗即係突出個相片嘅一啲輕圖紙咯。即係呢本書有講呢直情係呢本就係話叫好又叫座係啦，即係講賣得好好啦。咁我就有少少分析咗點解叫好叫座咧咁樣咯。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個先天優勢啦。佢未出之前已經贏咗個獎，咁有個類似出版獎啦。咁亦都資助佢50萬嘅。咁就唔係淨係印刷啦，當然唔係淨係印刷啦。咁有宣傳啦，有其他嘢好多嘢搞啊。咁樣有啲嘢俾佢啊，咁樣啦，叫做係。咁所以咧佢最尾而家係賣超過咗1萬本㗎啦。其實係即係哇我諗係5、6、7再版5、6、7版啊。因為一版又唔係 print 好多啫，一版你知係1000幾2000咁樣啫。咁亦都唔夠膽編得好多啦。咁我哋講緊書籍設計嘅落地生根，咁當然理工大學設計學院梗係唔可以唔提啦。咁我自己就係理工大學設計學院畢業嘅學生啦，咁讀 visual communication 啦。咁我哋裡面有一個好好嘅老師，就係書籍設計做得好好嘅，咁就叫 Esther Liu 廖潔蓮老師。咁佢2樣專長，一樣就係書籍設計啦，另外一樣就係插畫啦。咁所以跟佢嘅學生咧，咁就好多時出嚟都係做呢2個專業嘅，咁我係其中一個啦。咁因為廖潔蓮老師做嘅書籍設計做得好好，咁我覺得真係身教好緊要啊。因為佢除咗個教書之外，其實佢仲做好多出邊嘅書籍設計嘅項目嘅 project 㗎。咁所以你見到佢啲成品嘅時候啦，咁同埋加埋佢喺堂上面嘅 theory 啦，咁2樣嘢結合啦，咁你就真係可以實踐
踐到即係比較好嘅 layout 啦，比較好嘅我哋佢成日提嘅都係即係節奏感啦、空間感啦、一啲圖與文嘅 interaction 啦。咁所以而家到我自己教書嘅時候，都成日用緊呢啲 theory 嘅。咁所以聶巨型老師係其中一個 icon 啦。咁我啦，或者係後期出嚟嘅學生咧，其實都係受佢好多影響嘅。咁啊，所以呢個係台灣版。嗱，咁你後晒嗰陣，你可以睇到呢個係大陸嘅華中科技大學。咁你見到嗰啲用嘅紙都不一樣嘅，係啊，好唔同嘅。你睇台灣版就將呢一個黑色咧，係將佢反轉嘅做法，即係佢嘅有個心思唔同咗。你講個紙點樣唔同法？你摸下，一摸你就知道㗎啦。要摸下。香港版咧都係咁樣，即係濕塗嘅，嗰個黑色喺下面嘅。咁因為呢一隻咧係 translucent 嘅嘛。咁好似 tracing paper 咁樣，即係唔係個黑色，唔係好似佢咁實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影響得好深嘅，就係叻孫啦，就係孫俊良啦。咁我都話喺好多年前喺號外啦，咁就睇咗孫俊良嘅一個訪問。咁跟住嗰陣時係 Year 2啊，咁就係哇！原來書籍設計可以做到咁樣㗎，啲 form 係可以做到咁樣㗎。咁跟住我就被震撼啦。咁跟住當然我嗰陣時亦都唔係好知嗰種書籍設計係啲咩咧，定係覺得書籍設計係冇悶啊，係咪好冇嘢嘅一啲 design 嘅 cat 啊咁樣。咁但係見到孫俊良原來書籍設計可以做到咁樣嘅，可以做到咁華麗啦，可以做到咁實驗性質重啦，可以做到咁唔似一般嘅書啦。咁嗰陣時就真係被震撼嘅。咁同埋當然就係每一個年代都有iconic 嘅人物啦。咁好早以前就可能有陸志昌啦，陸志昌就比較係簡潔啲 minimal 啲嘅設計啦。咁陸志昌可能差唔多同一個年代就真係 Esther 啦 ，Esther 就真係一個 postmodern 啲嘅代表啦。咁因為 Esther 其實喺美國同埋喺加拿大都有留學過嘅，都有學習過嘅。咁所以 Esther 係受我覺得啦，即係受嗰陣時90年代嘅 postmodern 嘅風潮啦。即係如果而家講嗰邊嘅 iconic 人物，當然就係 David Carson 啦。咁同埋可能即係其他嘅設計師啦。咁另外就係可能Esther 同埋陸志昌下一個年代就真係孫俊良啦。咁孫俊良同一啲某啲大型出版社啊，咁同埋佢後期仲建立咗，即係同其他人一齊建立咗一間出版社㗎。咁佢擔任美術總監㗎。咁但係之後佢就走咗出嚟啦。咁就德國又有公司啦，跟住上海又有公司啦。咁之後佢就真係翻咗去上海啦。咁佢就冇真係留咗喺香港做書籍設計啦。咁再後期啲就有即係其他嘅設計師，咁就一路一代一代咁樣，咁就大概個書籍設計即係喺香港成立同埋建立啦。咁我入去嘅時候咪03、04年，係04年啦，04年咯。係啊，但係佢就教咗好耐㗎啦，已經係即係我哋有啲師兄師姐都有冇做得咁專啫，但係都係即係跟得佢嘅。但係你見 Eddie 又係啦，你見出邊有設計師叫卡文啦，又係啦。咁如果你見到有 Flip and Roll Press 咧，我唔知你知唔知有另外一間做 Visualgraph 嘅，咁佢嘅主理人都係阿 Esther 學生嚟嘅。亦都係做多書嘅，叫阿 Keith 姓秦嘅，叫阿 Keith 啊，都係啦。咁係啊，即係佢哋係佢哋幾個好似係同一級添㗎，叫做係咁。所以Eddie 就係另外一級啦，好似係啦 ，Eddie 就係另外一級啦。咁所以你見幾代其實都係全部即係比較做書嘅都係跟 Esther 㗎嘛。係咁，當然 Esther 亦都退休咗好耐啦。咁係啦，跟住就話係跟我㗎啦，係咯，係啊，跟住因為我究竟教咗10年啦都，我唔係我啊，跟住我喺即係 Poly 都教咗10年啦，係咯，即係我而家就係教緊 Esther 教嗰啲科咯，
算係咁，所以真係，所以我都係傳翻 Esther 嗰啲嘢落去，即係 Esther 舊時教嘅，即係我而家都係教緊，即係某一啲啦，都係嗰啲嘢，其實係講真。你當時咧 run 咗少量出嚟嘅，你未睇到，但係喺呢邊咧，你係見到啲內文嘅，啲內文嗰啲內容啊，呢啲等等嗰啲內容喺一邊嘅嚇，咁佢就接咗喺入邊嚇。咁你有時啲嘢唔需要咁明顯啫，係咪？即係係隱隱約約咁樣，你會見到一啲嘢仲喺入邊嘅。咁呢一張 tracing paper 咧，佢用 tracing paper 喺個即係呢個 design concept of 呢個 tracing paper 佢用得好好，係啊，係一種隱約嚇，同埋一種 subtlety， 咁變咗你唔使所有喺個封面啊就 uncover 晒所有嘅 content 嘛，仲有咧就係你亦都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teaser 啦，讓你咧去打開呢一個封面，打開佢呢張 poster 嚇，咁如果一個咧就有 curiosity 嘅人咧，咁一定係會打開佢，一定會打開佢嚇。咁你就 uncover 入邊嘅係咩內容啦？而呢入邊嘅內容其實係一個 summary 嚟嘅嚇。In a way 係一個好 concise 嘅 summary of 呢啲嘅一個字嘅字體嘅筆畫，基本嗰幾個筆畫嗰個咁佢呢一筆咧。就做咗黑色嘅，做咗喺入邊嘅嚇。咁當你喺個封面睇嘅時候咧，就係咁樣，係 translucent 嘅嚇，就唔係實黑嘅，係灰嘅。咁佢其實咧用呢張 tracing paper 佢嘅特性咧係用得好好咯，佢用得好好啊，咁二就係空間結構。接翻埋咧，有時我都好 confuse 嘅。咁好，咁我哋又講翻下即係紙本煉成呢個書啦。咁大家見到係咧，即係個書好有趣啦，而且跟住亦都好複雜啦。咁我哋頭先就係話緊呢一個都係我哋嗰個煉金術同埋個書籍設計嗰個原則啦。理解、分解、重組啦。咁其實咧，我就諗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分解同埋重組之間嘅嗰個過程啊。咁佢係未完全成個分解晒啦。咁但係就係分解之中嘅一個狀態，一個半分解半重組嘅狀態。咁我喺度心裏面諗緊啲咩咧？咁就係心裏面諗緊喺嗰個動漫裏面啦。咁又係主角啦，同埋主角嘅細佬啦，咁就運用禁術啊嘛，咁就係人體煉成啦，咁就嘗試練翻阿媽媽嘅身體出嚟，咁媽媽係死咗噶啦，咁佢哋好掛念媽媽啦，咁就想練翻媽媽個身體出嚟，咁點做咧？就係人體煉成啦，人體煉成咁最尾失敗咗啦，咁細佬嘅成個身體其實都好似即係好似呢個書咁，好多 pixel 咁樣啦，咁就一塊一塊咁樣消失，一塊一塊咁樣消失。咁喺個卡通片裏面咧，弟弟嘅嗰個身體咧就完全分解咗，完全消失咗，咁就剩翻一個靈魂啦。咁哥哥就將佢個靈魂就封咗喺個海鴿裏面啦。咁就係嗰個古仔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都係嗰個進程，就係一路分解一路分解。咁但係咧就喺中間嘅狀態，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個封面係一塊一塊 pixel 啦，咁呢一個位係被分解咗，咁就用咗個膠片，咁你就個讀者可以透視咗落去，咁就睇到個書嘅內部或者個書嘅五臟六腑啦，我哋叫做，咁你見到有第一個 chapter 啦，第二個 chapter 啦，第三個 chapter 啦，第四個 chapter 啦，第五個 chapter 啦，第六個 chapter 啦，咁亦都全部
部就喺個封面個透視咗落去啦。咁再打開嘅時候咧，咁就好 echo with 我哋一路講緊嘅書嘅身體啦，或者人嘅身體啦咁樣。咁你見嗰個 binding 咧都係用咗我哋一個露脊裝啦。咁直情就話我哋呢度見到五臟六腑啦，由個書嘅面孔一路透視落去，咁個書嘅面孔同書嘅身體連繫埋一齊啦。咁我哋見到內文嘅五臟六腑啦，咁亦都見到呢個書脊，亦都係一個即係類似人嘅脊骨啦，亦都見到我哋話即係做 bookbinding 會成日見到嘅個薄冷沙啦。個薄冷沙就係拉扯住，即係好似一個脊骨咁樣拉扯住本書，令到佢唔好 broke up 咁樣啦，亦都佢唔好 break up， 即係令到佢散晒咁樣咯。咁當然有線、有薄冷沙、有膠水，咁就 suppose 咧就比較穩陣㗎 ，suppose 比較鞏固㗎啦。咁裡面你見就係卡拉卡拉嘅唔同 chapters 啦，咁都係按個主題啦去決定個大細啦，決定用咩紙啦，決定用乜嘢顏色啦。咁點樣做先好咧？咁但係當然另外咧，就係點解話個身體同個面孔係連繫埋一齊咧？就係你要決定咗呢一個 design 同埋個大細嘅時候，同一時間你就亦都係做緊個封面啦，因為佢哋完全係連埋一齊嘅，咁所以你就唔可以好似某啲書咁就話封面同埋內文設計係分開做啦，或者係好 separate 嘅，你完全元素又唔一樣啊，設計又唔一樣啊。art direction 又唔一樣啊！我哋呢本書就完全唔得啦。好，我哋講緊一個時代嘅書啦，同埋一個時代嘅書籍設計啦。咁其實兩樣嘢，我覺得都唔係設計師特登去營造出嚟啊，或者設計師可以左右啊。即係我哋講緊頭先講緊書嘅 topic 啦，其實真係每個時代可能有每個時代唔同嘅 topic。咁有啲時代係可能教育啲為主嘅，或者有個時代係網絡小説係興起嘅。咁可能某個時代又興某一啲書法啊，或者某個時代又興咩填色書啊咁樣，咁都係可能好偶爾性咁樣發生。而嗰個年代嗰一兩年啦，或者 even 係啦10年8年啦，咁就追捧緊嗰個思維啦，嗰個思想啦，咁同埋嗰啲作家唔知點解好有興趣，亦都出版社好有興趣幫佢哋出嗰啲書，咁就會形成到一個時代嘅書嘅主題或者一啲風潮啦。咁書籍設計亦都係，書籍設計我哋頭先就係講過modernism 啦，同埋 postmodernism 啦。咁呢啲就係某一啲即係大啲collective 啲嘅設計運動啊。咁modernism 就我哋話係簡潔啲啦、簡約啲啦、functional 啲啦。咁postmodernism 就係反 modernism 啦。咁就係因為太多太悶啦、太簡潔啦嘅設計，即係modernism 我哋就話 less is more 啊嘛。咁但係 postmodernism 我哋就嘲笑佢啦，就係話 less is more 啊嘛。太悶啦，我要有啲有趣啲嘅，我要有啲有 impact 啲嘅，我哋要有啲節奏感重啲嘅，牽動到人情緒嘅設計。咁所以都係某一個年代可能為咗反某一啲主義啦，或者某一啲美學概念啦而做。咁但係好似postmodernism 之後咧，就冇乜話一個太主流嘅形式。可能如果以我覺得咧，都係個主流形式都係留喺 modernism 嗰度，即係比較守規則嘅，比較簡潔嘅，比較啲字啲圖係睇得到啲 legibility 啊 readability 高啲嘅。咁都仲係主流。咁你有啲再 experimental 啲嘅或者 postmodern 啲嘅設計咧都有，但係就唔多。咁同埋可能都關個設計教育事嘅，因為你咁多年落嚟，其實都係包含嗰一套設計教育噶嘛。咁都係你有 typographic rules 啦，你有唔同嘅規則啦，你有唔同處理資訊嘅方法啦。我哋尤其是話係個 grid system 啊嘛。咁postmodernism 嗰度唔會教 grid system 噶嘛。咁所有嘢都係 free 噶嘛。free 你就真係好難做，同埋你真係好難教咯。你設計教育你點樣教 free 嘅嘢咧？個個都係藝術家，個個都係冇規則冇規矩，咁其實就難教
教，所以我成日都係話啊，你要學咗呢個規則，學咗呢個規矩先，咁跟住你咪自己一路升華咯。你可以破佢，你可以離開呢樣嘢，尋求你自己新嘅風格同埋新嘅美學。咁所以就算 even 我哋有一個風潮啦，都係偶爾性或者偶然地啊，某一堆 designer 好中意某一個設計風格喎，咁又一窩蜂咁樣做埋一堆設計風格，咁就會形成一個風潮同埋一個設計運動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就設計師係好難左右嘅。咁同埋我成日都覺得即係每本書其實都有每本書嘅主題啦，每本書都係獨立個體唔同嘅。咁我哋都係要 custom made for 佢嘅。咁所以就唔會話啊呢本書又係咁樣嘅風格，嗰本書係咁嘅風格，其實就係因應佢個內容而做佢嘅風格嘅。我哋就唔會特別當然我哋自己有喜好，我哋自己有喜好嘅字體啦，可能喜好嘅紙張啦，喜好嘅顏色啦。咁呢個係某啲設計師有自己喜好嘅。咁但係 suppose 都係應該 custom made 應該唔同嘅，咁就好玩好多。